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公子玩 Dead Space Part 25》。嚟到第25集嘅時候，依家咧我哋應該要搭 lift 落去啊！嚟啦！之前都聽到一啲唔係好對路嘅聲音，一直都又係呢啲揼多腳先，你老味！啊！我喺度打生打死你班友！攤頭喺度，攤啊嗱，伸隻腳出嚟做咩啊？好型啊！而家你，我唔好明點解佢哋要蒙晒面嘅咧，有啲奇怪嘅成件事係。你去緊邊㗎 ？OK， 睇翻個 objective 先，去揾埋最後一張嘅 navigation key 咁樣，咁咧就可以坐船走啦。搞掂，未免太輕鬆。呢邊？鎖咗喎，但係，用 crew key 就開到嘅。OK， 好啦，嚟啦，終於可以上去啦。冇嘢喎又，我 expect 會有啲嘢彈出嚟添。唉。人生嘅嘢，轉頭咧又去出街，唔知去邊個度做啲咩？似係啲宗教狂熱分子講嘅嘢喎。喺度話咩？呢個一切咧係神嘅旨意又成咁嘛？咁佢跌落嚟㗎。哎呀！又唔知咩超越物理嘅形態，呢黐孖筋。黐線嘅，同佢留喺度俾啲外星生物吞噬嘅，咁啊叫做神嘅旨意啊！你食屎啊你！現實生活都有好多呢啲咁嘅黐孖筋嘅人，自己生活冇希望，對自己人生厭倦咁啊，鼓勵大家都一齊去死咁樣，先真係黐孖筋嘅。有乜聽過咧？香港有個教會叫人飲雙氧水啊！黐線，但係有人信嘅喎，我唔知做咩嘅喎。其實宗教真係一樣好恐怖嘅事嚟嘅，我成日覺得。無論係出於咩原意嘅宗教都好啦，總係奇奇怪怪嘅。點樣係咪可以褪出嚟嘅？得好慢啊！跟住點啊？而家呢個真係倉翻庫啊！有嘢攞 semiconductor 有咩咁特別咧？咦，中咗佢？咁就要搵翻自己先啦，係嘛？哇，咁啊危險啊！咦，但係去緊嗰邊嘅喎係，我睇埋嗰度門先，我見到有道門嘅，攀屋先開到佢門，嚟啊！俾筍嘢我！cutter flame through cutter， 弱啊！我哋再一次富有起嚟啦，先讓一小撮人富起來，好煩啊！個宗教佬。喺度嘈生晒，係咁重播，咩唔好放棄你嘅信仰啊！呢個神嘅工作嚟噶，呢個唔係悲劇嚟噶，死係正常噶咁啊，黐孖筋啊！終於通過到啦，又冇嘢喎。頭先咁樣咁被困喺啲櫃度咧，我以為會出怪獸。真係唔明，
咁好一個客玩家嘅機會，竟然唔用，哇！笑乜春啊你 ？OK， 正常嘅，你唔做嘅話，我都諗住解決你嘅。Navigation 卡揾齊啦。你一直都好有資源，但係我嘅作品自由啦。哇！咩嚟㗎？又係嗰隻重生嘢啊！我頂你啊！走啊喂！走啊！我屌你啊！翻轉頭！翻轉頭！翻轉頭！喂！點算？啲啦！做乜嘢啊？夾住啊條屍！喂！喂，死開啊！唔好擋住啊 ！Oh fuck! Oh fuck! 走！喂！我屌！Oh no! Oh no! 運舉喂真係呢個完全唔係方法嚟嘅喎。頂嗰隻怪真係老味啊！點啊？出嚟啊！引開佢先。哇！好煩啊！出嚟啊！喂，使乜搬？出到嚟未啊你？係唔該。好多謝配合，打我唔到啊！哎呀，行唔到喎，點算呢？啊，真係生死倉翻庫，我仲以為佢真係咁好人，唔嚇我，冇危險啊！玩倉翻庫，結果係有嘢嘅，出晒事添啊仲。哇！喺嗰邊爆下咁啊啲聲音。佢話條仆街鎖度門喎，咁啊要等條女幫我哋解鎖啊！即係又係嗰啲死捱爛捱嘅時候啦。喂，你又嚟啊！喂，咁都捉到？哇！冇晒血！我等啊，點等啊？等你老味啊等！唉，你慢慢啊。仲有隻 BB 喺樓上，唔好以為我唔知你喺度啊！哇，有藥！喂！喂，嗱聲啦，八婆，開門啊，大佬！點頂啊？你頂我份啊，頂！喂，又有其他怪我見到，嗰啲上埋去嘅喂，又落翻嚟。喂，你哋好狼狽喎！你哋嗰啲戰術，好似自己都唔知自己想點咁樣。哎呀！得啦，開咗鎖啦，好嘢，走緊啦！哇！好過嚟啊你，屌你老味！哦，做得好啊 ，Mr. Clark。而家咧，你嚟呢個唔知咩地方，哇！
知嗰條友叫我哋揾佢嗰個咧，而家又叫我哋去唔知邊度。阿 Kendra 叫我哋小心啲 Doctor Kind 喎，佢話根據記錄咧，呢個人都可能唔係善類。知啊，喂，仲 safe？ 你俾怪打緊啊，大佬！執藥啦！哇！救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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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！拜拜！佢都走咗喎，佢唔知捐窿走咗去。點解佢會走翻出嚟㗎？呢隻嘢明明雪住咗㗎喎，好唔公平喎成件事，好矛盾喎。好啦，嗱聲走啦！而家係點樣都唔安全㗎啦！呢個成個船有啲隻嘢喺度遊蕩的話，嗱聲啊！嗱聲啊！嗱聲啊！係商店，有人喺度講嘢啦，女人聲好煩啊，喺度阻住晒，生晒冷係，好似好緊張咁樣。啊，冇錢買，頂你6萬蚊要買藥。好啦，跟住買多啲子彈啦，咁啦，哎呀！真係一個幾絕望嘅階段嘅，依家玩到 Nightmare 嗰啲難度 ，Executive 唔知乜春嘢，好啦，去揾嗰個 Doctor Kind 啊，一直叫我哋去揾佢啊，又話有好多資料俾我哋啊。Doctor Kind 喎，究竟是敵是友呢條友？咦，你嚟到啦！好嘢啊，你終於嚟啦！我一直跟住觀察住你，我知你想整翻好架船，然後離開呢度。但係其實而家逃走已經冇可能噶啦，架船根本已經壞晒噶啦。但係唔好放棄希望住，仲有希望嘅。當初我都好似你咁，我冇希望。我嘗試去整翻好架船啊！整爛啲系統，但係Amelia 個女人佢改變晒所有嘢。間教會佢哋以為個 marker 係好神聖，佢哋根本唔明白佢放咗啲咩出嚟。你睇下，哇，好巨型喎！我哋就係揾到呢樣嘢，就喺個星球嘅核心入面。佢係一切嘅源頭，控制住晒呢啲所有嘅怪物。但係 Amelia， 佢知道隻怪物可以被阻止，只要將個 marker 帶翻個星球就得㗎啦。帶翻個 marker 翻去，然後封鎖呢隻大怪物。好對唔住啊 ，Amelia。我已經負上咗太多責任。而家我必須要負責去完結呢一切，同埋我嘅罪行。你可以幫我。如果你整翻好個船，記住帶個 marker 上去，我哋可以永遠完結呢一切嘅。OK， 即係依家我哋嘅要做嘅嘢就係整好架船，帶走個 marker， 帶去個星球度，放翻入去，然後再封鎖隻大怪物喺入面。成件事係好唔合理嘅，點聽都。但係佢又講得好似好順攤咁嘅，可以，真係好嘢啊！咁啊落翻嚟氣啊，因為我醒起要賣啲嘢，原來個背囊度裝嗰啲懶貴重嗰啲無厘頭嘢。Ruby Semiconductor、Gold Semiconductor， 仲有冇啊 ？Force Energy 係唔要嘅 ，House Rounds 都唔要㗎。OK， 都幾有錢啊！霎時間接近4萬嘅身家，我哋儲多2萬咧就可以買件新衫啊！即係純粹係又係加多幾塊嘢喺啲布度。呢件嘢其實好奇怪，一直以嚟，即係佢又可以防輻射，又可以防真空，又成咁樣，但係咧就防唔到火嘅。然之後搞乜嘢啊佢？唔理啦，
各人有各人的修行啊！佢就喺度做佢自己黐孖筋嘢啦，我哋就打怪物，真男人，男人梗係打怪物噶啦！哇！呢乜水嚟㗎？金正日嗰啲啊？唔係喎，個個種族都有㗎喎。教會嗰班撲街啊！哇！屌你！哇頂！fuck！哇走咗去嘅可以，咁矛盾嘅喂！哇！偷襲！fuck！哇入彈依家先嚟！哇仲有咧！好煩喎呢個場合。哇！唔好咁擠迫啊！你明唔明我嘅境況？唉，又嚟啊！笑啊！啊！哇！有隻嘢！哇！未死嘅佢！哎呦，督唔到喎！傻仔！哇！唉，搞掂！有兩隻胎死腹中，兩隻咧就生晒仔，唉，好失敗啊！頭先呢下處理得，其實係唔應該卡喺個門口度嘅，我自己應該嗱臨衝出去，太少空間頭先戰鬥。有冇咩佬啊？冇啊！頭整間空房出嚟啩？係有喎，但係其實有啲遊戲真係好中意整空房嘅喎，佢哋覺得好過癮嘅喎，睇住啲玩家慢中中行咗去啲冇用嘅地方。我係永遠都理解唔到遊戲製作嗰種心思係想做乜嘢。哇呀！又收埋啲咁唔知乜鬼嘢喺入面。玩 packing 嗰班黐線嘅。呢個船上面邊個做包裝㗎？你做乜收埋啲怪物？收隻鳳爪喺入面。誒呢咩？哦，唔知啲石頭之類啊。可能去到未來咧，啲人都係有啲炫富嘅心態。你睇下，有呢個隕石。哦，咩聲 ？Text lock 唔聽喎，吹㗎。好啦 ，Shuttle Hall 嚟到船接近隻船啊，睇嚟係，哇好多燃料啊！多得有啲誇張，人生得意須盡 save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。